各位網友大家好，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下佛道環節。咁咧就上次年初七人日咧，人人生日快樂嘅時候咧，我聽到井 Sir 話，佢話唔祝福我哋精進喎，但係我哋如果修菩薩戒嘅咧，都有個叫做六度波羅蜜咧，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智慧。竟然井 Sir 叫我哋唔好精進喎。咁所以咧，令到玲咧都喺度不斷咁樣思維啦。咁其實係嘅。咁我哋要覺悟我哋嘅，即係佢話就捉我哋去頓悟啊嘛。咁所以咧，其實頓法係乜嘢咧？就係真係要頓悟嗰個叫做呢個真如佛性嘅。咁啊，正如六祖都有云啦，佢話不識本心就學法無益噶嘛。咁所以我哋如果唔明白嗰個真如佛性，就係聖人之道聖人嘅心，至善至人至性嘅心嘅話咧，咁去學嗰個即係去睇經典啊，咁我哋真係會學法無益㗎喎。我哋喺人心血心嗰度用事嘅時候咧，咁我哋本來學緊一個佛經，一個正道嘅經咧，可能就變咗一個叫做魔嘅經。井 Sir 你又有咩見解咧？點解你叫我哋頓悟啊？各位嘅哥哥姐姐們各位嘅緣胎佛子，大家好啊！我今日嚟到呢，亦都同大家學習下啦。咁阿玲呢，你講呢一個頓悟呢係啱嘅。呢個精進呢係對一般嘅所謂佢哋唔明修行嘅人呢，就同佢講啦，你要修菩薩六度萬行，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智慧。咁但係喺我哋能夠呢，今時今日能夠頓悟呢個實相無相呢，因為呢個實相無相呢係如來佛呢當年呢傳呢個摩訶迦葉嘅時間呢，佢話唔有正法眼藏涅槃妙心微妙法門實相無相不立文字教外別傳賦予呢個摩訶迦葉。所以呢個頓悟呢好緊要嘅，即係一個頓呢係突然間俾我能夠契入啦。當我哋每一位嘅哥哥姐姐們呢能夠頓悟咗之後呢，一轉能明千經典，即係話能夠呢嗰個能夠了悟嗰個心性呢係好緊要。因為我哋一般人呢而家呢，我點解會喐呢？點解會聽得到呢？會點解見得到呢？我會做有啲動作嘅功夫呢，其實喺天界裏邊嘅神明呢嘅佛祖呢，都希望我哋每一個嘅緣胎佛子在人世間呢係要去頓悟。頓悟咗呢，你根本上係唔需要嘅任何經典，看亦可以，不看亦可以。自己平時多啲喺個內心裏邊，咦係喎？點解我會喐嘅呢？點解我會聽到嘅呢？點解我有所感覺嘅呢？因為喺經文裏邊呢，我哋呢個真如佛性呢係叫做密藏啊。佢嗰個呢係無明即佛性啊。因為好多時咧睇世間嘅嘢呢，我哋要睇得通。五夢從來最易醒，但係人生嘅一覺大夢呢，實難醒耳。瞓覺呢係一個小夢啫，但係當我哋擘開眼呢，去面對世間嘅時間呢，呢一個係屬於一個夢嚟嘅。咁所以喺呢一點呢，我希望各位嘅哥哥姐姐們有機會能夠靜一靜落嚟。所以等於喺呢個清淨經裏邊講，雖名得道，實無所得，為化眾生，名為得道。常保赤子心呢，天真冇煩惱呢，修道如初心。後邊嗰句好多時都話成佛有餘啊，但係我講呢一個就係叫做無心就入涅槃。當我對世間每一樣嘢無動於衷嘅心，你
井 Sir， 你愛唔愛嗰啲嘢？我無啊，無動於衷嘅心啊。黃金喺我擺喺我面前，我都無動於衷嘅心。色相，所以等於財色名食睡啊，係地獄五條根。當財色名食睡呢，我哋嘅心呢都無心嘅時間呢，自然呢將來我個靈性呢就可以入涅槃之境，來去自如。但係當我哋嘅心呢係有點念頭嘅心呢，我哋唔能夠入呢個涅槃嘅，都仲喺呢個生死裏邊。好似有一首歌，誠若無心不結果，但只是領悟不多。呢個係活佛恩師所講嘅。咁啊，正話聽到阿井 Sir 講啦，其實我哋如果能夠頓悟到我哋嘅真如佛性咧，咁我哋因為所有教嘅聖人咧，其實都係佢哋都明白個道啊，得咗道啊咁樣，所以佢哋嘅經典咧都係不離自性，叫我哋行一條光明嘅理路咧，返回去呢個至人至善啊聖人之道嘅。咁亦都有朋友咧話點樣可以除脾氣改毛病咧？當我哋知道我哋道生就係咁啊！當我哋明白到咧至人至善嘅心嘅時候咧，即係聖人之道嘅時候咧，我哋當然唔會行呢個嘅所謂人心啦、氣品嘅心啦，即係時善時惡啦即係要睇住佢天氣，睇住佢幾時善嘅時候，我哋先同佢傾偈嗰個心啊！咁啊，仲有個物欲嘅心，我哋都唔好行啦，因為呢個物欲嘅心咧，就佢哋會為咗名啊、為咗利啊、為咗權咧，可能就不擇手段咧，就走咗去咧，就即係做啲即係真係或者叫奸人擄掠、偷呃拐騙嘅嘢咧。咁呢個咧就自然咧就入咗三惡道嘅。咁所以我哋頓悟到一個真如佛性係聖人之道嘅時候咧，咁我哋絕對性咧喺呢個嘅，就算喺個世間，我哋心中有數想發脾氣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咧唔即係喺起心動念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懂得去控制佢啦就唔讓佢咧係行呢個即係所謂呢個嘅即係六道輪迴嘅心咯，係咪啊，井 Sir？ 係啊，因為當我哋本人呢對於世間嘅嘢呢下下動心嘅時間呢，我睇嗰啲經文裏邊講，佢話凡情已了夜得燈，即係我哋嘅前輩講，叫我哋本人呢對於世間一切嘅，因為凡間一切嘅呢都係一個叫做凡情嘅。點樣呢？因為一個九情一想呢，係會使到我哋嘅本人嘅靈性呢係會墮落呢個三惡道裏邊。喺世間，因為太過着重呢個世間嗰個境嘅，但係當我哋係無心即係放下如如不動嘅心呢，慢慢我哋修呢，對世間一切嘅嘢呢都唔上心呢，使到我哋將來呢可以能夠超脫輪迴生死，不在五行中。呢個係好重要嘅。只要我哋嘅心真心能夠譬如問下阿井 Sir，你有冇食肉啊？冇啊，冇呢個心啊，冇食肉心啊。咁我咪冇還債嘅心咯。但係如果有呢，有點念頭啊，卻非禪啊，有呢個心呢，我仲係一個輪迴生死啊。希望各位哥哥姐姐們呢能夠明白。當我哋當然啦，我聽好多啊，因為有好多嘅其他嘅教徒呢，即係所謂嚟講儒釋道耶回五教嘅教徒呢，包括基督教呢，佢哋會有佛教啊、儒教呢，佢哋會有嗰一套嘅。我唔得嘅，呢上天呢係俾我哋食嘅，我啲家人全部呢個個都係咁。咁你自己修行，你自己要做下功夫噶啦，係咪啊？只有你自己有一句經文都講，佢話父子上山都各自努力
仲講一句説話：夫妻都本是同林鳥，大難來時各自飛。我唔係話叫大家而家要去趕絕啊，去離婚或者去乜嘢，只不過叫我哋能夠咧清楚，人你冇㗎，你時限一到，無論咧男好愛嘅女，女嘅好愛嘅男都好啦，時限一到咧冇㗎啦，男嘅離開，女嘅離開。根本上咧，我哋喺呢個世間嘅人道裏邊，暫時我哋大家係一個相處嘅。咁我哋要保住我哋嚟講，我上一次都同大家講啦，我哋要保任我哋自己嘅自性，唔好使到佢墮落。因為當我一墮落咧，就會三樣嘢，一個咧就清淨法身，第二咧就圓滿報身。最慘就係第三個去做應化身、千百億化身啊！佢裏邊就經文咁講嘅，佢話若不思萬法，性本如空，即係話我哋嘅靈性睇一切嘅嘢呢，要唔好話咁在意，唔好咁在心。性本如空，一念思量呢，就名為變化。思量惡事呢，就化為地獄，即係話講我哋嘅自性呢，就會去變化，去到地獄裏邊。大家有冇睇過啲粵劇裏邊，或者有時喺電視裏邊呢，演出有啲人講嗰個變面嘅，啜一聲就變咗第二個，啜一聲又變咗第二個。我相信大家都有睇過啦。其實喺呢度裏邊呢，就係講我哋嘅人嘅生死輪迴呢，自性就絕對性係嗰個自性，但係只不過外邊嗰個面相呢唔同咗。我哋今時今日呢要清楚啊，若果唔係，我哋自己盞搞嘅啫。咁又而家呢，今年就話叫做咩赤馬，出年就羊，叫做赤馬紅羊劫。咁而家睇到世間呢都各與各之爭咧，開始好多開始逐步咧就係戰爭喎。而家就係伊朗啦咁樣。咁啊，其實我哋嘅真正嘅劫難係乜嘢咧？就係生死輪迴係解決唔到啊！即係唔係我哋而家外境睇到嗰啲嘢，即係嗰啲戰爭啊，咁啊都係生靈塗炭嘅問題。係我哋如果能夠頓悟到呢個真如佛性嘅喺呢個世間啊，聽阿井 Sir 已經講啦，係真係一個叫做虛花假境啊嘛。我哋即係入呢個假境，我哋又不知其假；入呢個苦海又不知其苦，就好似沉醉喺度呢個夢鄉咁樣醉生夢死喎。咁所以我哋而家知道自己係真如佛性，呢個佛性就係聖人之道，咁咧就係可以達本還原咧，係我哋叫做歸家面目啊，返回呢個道嗰個嘅道體嗰度啊，咁樣呢個咧就係真正嘅究竟嘅無極之地啊嘛，係嘛？如果唔係咧，我哋就跌入呢個世間嘅，永遠都繼續輪迴啊嚇！三善道、三惡道咁樣，人啊、修羅道啊、天啊，即係就係棄天仙喎，唔係達本還原嗰個叫做道喎嚇。咁就去咗或者三惡道、地獄、餓鬼畜道咧，咁啊更加叫做一失人生，萬劫不復啊！嗱，阿玲，你講到咧，即係世界性而家嘅戰爭咧，係嘅，因為點解咧？佢哋本人咧唔明咧，大家個靈體咧都係源於所謂一性同啊，所以就分咗你爭我奪啊，大家都喺度爭名奪利啊，做呢啲咁嘅，所以上天都講。佢話咧降劫咧，同一個時間就降一個道，道咧就係救一啲善男信女嘅人，而劫咧就係收一啲惡人嘅人。所以希望大家嘅哥哥姐姐們，大家俾啲心機，聽多啲，有機會好好去修道，因為佢哋唔明咧呢一個咧，大家都係源於一體。你8000個河流，即係話呢個海裏邊啊，
美國啊、英國啊、德國啊、日本啊、香港嘅水呢，大家根本上係一樣嘅啫，只不過係個地方性唔同，等於人嘅靈性都係嘅。我今日先至喺一間嘅齋鋪嗰度食飯，咁啊佢嗰度有兩句我成日都咁講啊，妙理自然在心中，法法皆是一性同。嗱，呢兩句呢就非常之好嘅。佢話妙呢就係講一個真空妙有，空而不空嘅實相無相嘅靈性，係來自邊度呢？係來自33天天外天嘅無極理天。咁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個世界，我哋係修乜嘢呢？我哋修一種嘅自然之法，自然之法呢就係一種出世法。所以佢話嘅妙理自然在心中，當一個心未動念之前呢，嗰個境呢，嗰個就係自然之法。當一動念之後呢，有愛惡之念，有取捨之想，有善惡嘅異性呢，已經落入心尾啦。所以佢話妙理自然呢在心中，就喺我哋嘅心。平時啊，對人啊，對事啊，對物啊，都係如如不動。後邊呢，法法皆是一性同。第一個法呢，就係講虛空嘅18界。呢個虛空18界呢，就係佛啦、菩薩啦、聲聞啦、緣覺，呢個叫做四性法。再其次呢，就係六道輪迴嘅叫做法界。係氣天嘅大仙啦，人道啦，我哋現時人間嘅人道啦，同埋阿修羅啊，呢個叫三善道，跟住就係地獄餓鬼畜生。當我哋嘅靈啊，如果一入落去嘅畜生道啊，好慘噶，各位你知唔知啊？真係啊！我哋就回想一下。有人同我講過，佢話佢細個嗰陣時喺呢個牛欄裏邊，夜晚去見到啲牛喺度喊啊！點解啲牛會喺度喊啊？夜晚黑，你估佢唔知咩？佢知得到食完做完，到最後俾人劏帶入去屠房。佢因為佢有靈性嘛。如果你話咧，當人死咗冇靈性嘅，咁啊梗係好啦，冇問題啊，一劏啊死啊，係，但係唔係話個個一劏就死嘅，嗰個怨恨心，嗰個靈體係不生不滅嘅，我哋要了解清楚。常保赤子心，天真冇煩惱。我哋係嚟自33天天外天嘅無極裏天呢，我哋係冇煩惱嘅。煩惱呢，因為我哋而家對世間一切嘅嘢呢，依戀呢個世間有念頭啊，有念頭就自然有煩惱。所以佢話修道如初，我哋修道嗰個係初心，能夠初心呢，就係赤子之心嚟嘅。到最後呢，我點解要改叫無心入涅槃呢？係成佢有嗰啲講呢，就叫做成佛有餘啊。無心呢，我對任何一件事呢，我都唔動心，唔入我個心。我睇每一樣嘢唔上心，唔在心。呢啲係王祖講，即係能夠放下、放下、放下，對世間一切嘅嘢呢。如果呢個世界性任何好多嘅圓胎佛子呢，都能夠放下，各有各啦，佢嗰度係咁嘅呢，佢哋嘅因果其實係㗎，佢外國嗰啲人嗰啲呢，佢上天唔會趕絕佢㗎。譬如以前呢，有啲沙漠地帶應該係冇糧食。但係點解佢哋又會可以發現到個地心有
裏邊咧有石油，於是乎佢哋咪有生存空間呢。其實呢個生存空間呢，就最重要呢，就係有嘅道啊，道能生萬物，亦可以毀滅萬物。老子都講嘅，呢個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如果冇個道呢，各位哥哥姐姐們，你同我都冇辦法生存喺呢個世間啊！地球上任何每一個人都冇辦法生存喺呢個世間，所以呢，其實係上天降道呢，亦都使到呢世間好多嘅圓胎佛子呢，能夠有生存嘅機會，就係要我哋呢能夠事次都能夠有慈悲博愛嘅心呢，將來我哋對世間一切嘅嘢冇怨恨咯，我哋咪嗰個心係天真嘅真如佛性啦，我哋咪自然翻天咯。啊，呢點好重要噶。係阿井 Sir，咁啊，玲玲係有個問題嘅，呢段句子咧就咁寫，佢話常保赤子心，天真就冇煩惱，修道如初心，無心入涅槃。涅槃俾人嘅感覺咧，好似歸咗空先至入涅槃喎。我哋喺世間都可以入涅槃咩？可以，因為呢個涅槃呢係講我哋每一個心啊。我哋當我個心有念頭呢，有善有惡呢，佢六祖壇經裏邊都講啊。佢不思善不思惡，正與魔時，那個是名上座。嗱，六祖呢，佢係唔識文字嘅，但係呢，佢都講出呢一段嘅說話。嗱，希望各位哥哥姐姐們去參悟一下。佢裏邊就咁講啊，佢話善知識，我此法門從上以嚟，先立無念為宗。嗱，後邊呢句無念呢，即是話睇每一樣嘢呢，我個心呢都係冇念頭，冇憎愛，冇分別，冇計較，自然呢，我就要喺在世呢，我個心就入涅槃。如果我個心係喺太極裏邊呢，有憎愛，有怨恨，有分別，有計較，點啊？有生死之心咯，咪有輪迴之心咯。所以無心呢一樣嘢呢，真係噶。書尊呢，活佛恩師講，誠若無心不結果，但知是領悟不多。佢話嗰啲修行嘅人啊，佢哋都唔識個心啊。佢面對世間一切嘅嘢啊，係無心啊。講到呢個無心呢，我曾經啊問過我一個同修啊，個坤道嚟嘅，佢修行咗30幾年啊。我問佢，我話你知唔知咩叫無心啊？佢話唔知啊，好慘噶。我希望各位嘅哥哥姐姐們，你哋聽到之後，多啲用心機了解下啲經典經文裏邊所講嘅嘢。無心唔係我死咗之後先至入涅槃噶，係要我在世，我個心意六時中常清常淨，就常清淨矣。係個心冇動任何一切嘅嘢，我自然呢，將來我走呢，因為我個心係喺無動心裏邊嘛。咁我好啦，100年之後我點啊？我冇理由入太極噶嘛，因為我個心就係無極嘅真心，我嘅心唔係太極啊嘛，唔喺善，唔係喺惡啊嘛。希望各位姐姐們呢能夠領悟啦。
所以收到咧就基本上學阿蔣 Sir 話齋，又好似好易喎。你明白咗，知道呢個虛花假境嚟噶嘛？你又真係要做到呢個叫做無心，即係無極嘅真如佛心啦，唔係話真係冇咗個心，即係你就唔會上心，即係唔會起心動念啊。對呢個境啊，即係無論人事物啊，對你呢個八風啊，你都能夠咧八風吹不動啊咁樣咧，咁你就端坐紫金蓮。斷坐紫金蓮啦，入呢個涅盤咧就係即係涅而不生，盤而不滅咧，就係嗰個嘅佛性，嗰個空性，即係做到咧，咁你就真係無極啦，行到呢個無極之道、聖人之道啦。咁啊，無心入涅盤咧，咁呢個無心咧，即係喺世間咧，就喺我哋在生嘅時候，不停咁樣咧係去鍛鍊呢個無心啦，即係唔起心動念啦，唔上心啦，知道所有八風咧，同埋知道世間都係一個虛花假境，一個夢幻泡影咧。咁我哋咧就有把握，就去做無心啦。咁所以阿井 Sir 話，係要不停咁樣，好似把刀咁樣磨啊，日磨夜磨咁啊日。即係我哋收到都話，所以咩一日不收就一日空啊！所以我哋咧日日都要即係保持嗰個嘅無心啊，唔起心，唔起心動念嘅心咧，咁你就係一個無極嘅真如佛心啦。咁你行咧係一個聖人之道咧，咁啊自然咧你就當下係聖人之道，咁你就自然入到呢個叫做涅盤啦。唉，各位哥哥姐姐們啊！咁咧，我今日咧就即係簡單都同大家學咗呢個無心。咁我又想而家咧就學習下個六祖壇經有兩句經文咁講嘅。佢話一切無有爭，不與見依真。嗱，呢本嘅六祖壇經咧，六祖壇經咧就經過我哋位前人叫做佢歸空咧。佢唔係歸空之後咧，係上天封佢嘅，係佢在世咧，佢已經修行到呢個境界，所以稱為叫做持淨天君。佢嘅鎮壇詩係咁嘅：慈悲喜捨，無量智現為群英，正大光明，一絲不苟理與情，天堂地獄由心創念十法界，君子小人義利公私見不明。嗱，佢喺呢度裏邊咧，佢講一切無有爭，一切咧就講天地萬物、山河大地、山川人物，有情無情之類，即一切也。有情眾生咧就係人啊、動物啊，呢個稱為叫做有情眾生。無情眾生咧就係講呢個花草樹木。佢話此言一切無不是假。佢話呢個意思話咧，世間一切嘅嘢咧都係假嘅。即天雖大，不過一個129600年咧一個終始。嗱，喺呢度咧，我解釋一下。一元咧復始就萬象更新，一元裏邊咧就有12個會，而每一個會咧就有10800年。子會開天，丑會辟地，而人會生人，所以叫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嗱，大家可以用個計算機計一計佢，當10800年咧乘呢個12會咧，咁就乘出嚟咧就129600年一個終始。佢哋係點樣咧？呢個天地咧不離咧，唔能夠離開一個成住壞空呢4個原則。山河大地有時咧滄海就變桑田，桑田就變滄海。人係有情嘅動物，不離一個生住與滅。嗱，好似各位哥哥姐姐們，你由細個生長咗喺呢個世間，細個慢慢成長，到你而家有啲係成熟啦，生住喺呢個世間，慢慢自己個樣呢，有啲就會變咯。雖然話變得冇咁快，但係同一個時間呢，要有白頭髮啊，
個面啊、潮水啊各方面係咪先？呢個係鐵一般嘅事實。無情呢就係植物，亦有興衰往復之來臨，如虛幻泡影，幻生幻滅。所以說無有一樣係真。喺呢個六祖壇經講，金剛經所謂凡所有相皆是虛妄。而家我哋見到所有嘅相呢，都係虛妄不實嘅。所以說一切無有真。六祖嘅意思就係話，世間嘅一切都是因緣和合嘅幻象，不要執着呢，以為係一種真。如若發心去修道呢，先須呢睇破身心嘅境幻，乃四大假合而成形。所以哥哥姐姐們要自己留意一下，你現時呢個身體呢，外圍呢個身體呢，係四大假合，地水火風。如若四大分離呢，今此妄身。因為呢一個呢叫做妄身嚟嘅，唔係我哋本身嘅真身嚟嘅。喺佛家點解叫做妄身呢？譬如有時係咪？喂，我真係痛過呢個身體，呢個痛呢係裏邊嘅靈呢受到感應，所以為痛。你試下睇下喺殯儀館嗰啲，你而家佢斬佢100幾十件、1萬幾千件，佢都唔痛噶。因為靈性離開咗嘛，當在何處呢？足見呢個身呢係假嘅。佢話再睇翻嘅現前呢，見聞覺知，全是妄想嘅用事，即係妄想心嘅用事，總非真心，即係並非我哋本身嘅靈性嗰個真心嚟嘅，以此妄心做種種嘅業。好多時呢，佢外邊嘅境呢，好多人呢，因為佢俾呢個假體啊，所以呢，佢人哋唔覺意係對佢有少少嘅或者唔妥嘅舉動呢。於是乎呢，佢嘅身口意呢就造業啦，做殺盜淫啦、惡口妄言、綺語兩舌啦、貪嗔痴啦，起心動念，起咗妄心而動咗邪念，無非都係一種妄心嚟嘅。何處有真呢？都係幻化無常嘅。所以說一切都係無有真，都係假嘅。不以見依真，不以呢，即是話唔可以呢，以見一切嘅形相為真也。我回憶翻呢，以前呢，我住喺一啲舊嘅屋村啊，我當時呢，望嗰個山啊，咦，我點解突然間冇咗一啲嘅呢？好得意喎，因為佢哋呢嗰個山呢，就係喺度鋤緊啊嘛，突然間就冇咗一忽嘅。所以經文裏邊講，佢話知見立知，即無明本；知見無見，斯即涅槃，亦名解脫。嗱，喺呢度我輕輕解釋一下。好多時一般人呢件嘢，我知我見，立即知立即見，呢個就係無明嘅根本。點解會係無明嘅根本啊？因為佢有動心啊嘛。對於外界一切嘅嘢，呢一件事物，我係知，呢個就係無明嘅根本。即係等於我哋而家面對世間一切嘅嘢，佢有知有見。如果喺經文裏邊呢，呢個係一個無明嘅根本。無明呢係令到我哋呢會墮落喺個生死。知見無見，斯即涅槃。我睇得到，我冇見，但係我知之中呢，我個心係冇見，無動於衷嘅見。我就呢，我個靈性呢，
我就冇同人有因果啊，冇怨恨啊，咁自然呢，我將來呢亦明解脱啦。此即不可依假相上呢而為真，應見無所見才可以。乜嘢叫做見無所見啊？喺一課裏邊呢，大珠和尚啊講啊，佢話講有一般人若見男子、女人及一切嘅形色形相呢，於中不起憎愛，即係喺我當中呢，我靈性呢唔起心動念，唔喺一個憎愛裏邊，以不見等，我唔係唔見，而係呢我個心冇分別冇計較啦，呢個就叫不見。等於有啲人就講見山是山，見水是水，又不是山又不是水。呢度係呢個意思話呢，我見一切外圍嘅色相當中，即係你哋各位嘅哥哥姐姐們，你嘅眼而家見一切嘅色相呢，點解有啲人有憎愛呢？有憎愛就有分別，有計較，有因果，自然有生死，就有輪迴。但我哋而家學到啦，各位哥哥姐姐們，你見一切外圍嘅色相呢，而喺我哋嘅內心呢，冇有憎愛，呢個就係叫見無所見，冇憎愛，冇分別，冇計較，自然冇個心呢，就冇生死嘅心，就冇輪迴。所以又問啦，有啲人話對一切色相時呢為見啦，如果不對色相嘅時間見否？答係見。點解啊？問對物嘅時間呢係有見，不對物嘅時間呢點解又係有見啊？答呢個咧就係話今明見者呢，不論對物不對物，何以故呢？為見性常故。嗱，喺呢度我補一補充，因為我哋裏邊個靈呢，佢又可以係一個錄音機，佢又可以一個錄影機。總之呢，佢見到乜嘢呢？喺經文裏邊呢，叫做藏識啊，將嗰個無明嘅種子呢係藏入去我哋白色田裏邊。所以我哋呢喺呢一方面自己要做下功夫，做下靜心嘅功夫啊！有物之時就見，無物之時為見也都係見，但係見之中我係不動心。對於外圍嘅境呢，我嘅心唔係喺太極裏邊，永遠都係一個無極。故知物有去來，見性無有去來。當能夠見性呢，見外邊一切嘅境呢，物嘅時間呢，我唔動心，唔分別，唔計較，咁自然呢，無心就入涅槃噶啦。講得好好啊，井 Sir。咁啊，真係我哋要實實在在知道世間係一個虛花假境，一個夢境啊，如夢幻泡影，如電翼如露咧。咁啊，真實知道所有都係即係嚟，都係空性嚟嘅。原來嚇起心動念又係空性，推動我哋嘅推動我哋，令到我哋嘅元神不能作主，推動我哋咧係又鬧啊，又憎又愛咧，係就有咁多個苦咯，百苦咯。無明啦，係啦，所以我哋就唔可以無明嘅，咁我哋要有智慧，咁咧就唔會愚痴啦嚇。咁啊，當然就唔使跌入呢個叫做四生六道嘅輪迴生死流轉啦。多謝井 Sir，多謝各位網友啊！